我好開心咧，同大家咧介紹下咧，我喺珠海新屋嘅裝修。咁我呢個單位咧就時代都會大景。咁咧就係我嘅裝修公司咧就日神裝修公司。咁佢哋非常之負責任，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就呢個就係櫥櫃啦嚇，咁佢同我度身訂做啦。咁我可以展示到一啲好喜歡嘅一啲嘅茶具啊咁樣。咁啊帶大家咧就睇下我個吧台先。咁我吧台呢度做得個高度啱啱好，食早餐啊、食飯啊、同朋友傾偈啊，係非常之超啊。咁我睇下個櫥櫃呢邊，廚房呢一邊，我哋做咗個 open kitchen 嘅。咁咧做得非常之 fit 啊！咁個雪櫃有個方面啊，咁啊都係非常之好用嘅。咁呢個係蒸汽焗爐啊，我哋都試過好幾次㗎啦，都幾好玩啊！原來咩都可以做嘅，而家全部都好電子、好智能化嘅。好，熄咗先。好，咁而家呢個就係露台啦。咁我哋就係做咗個晾衫架啦，係手動嘅。其實呢個我自己買嘅。咁咧就喺淘寶買，咁啊裝修公司就好好咧，幫我訂，咁咧就幫我咧就係同嗰邊送貨嗰邊夾啦，同埋安裝啦，咁呢啲都係裝修公司嘅櫥櫃嗰啲設計啦。咁喺櫥櫃嘅設計咧，咁裝修公司咧其實咧呢啲全部嗰個都包晒㗎啦，裏邊呢啲架佢包晒㗎啦。咁呢啲籃咧佢已經嗰個包埋㗎啦，俾我已經。都係喺設計嗰度足夠使用㗎啦，同埋呢個係收埋咗嗰個抽油煙機啊，都做得 OK 嘅，度尺㗎，度尺就做翻 just fit 咧就冚落去啊，呢度都做得非常之企理。咁咧下面咧就有一個櫃嘅，咁因為我哋唔夠台面啊，咁所以就同我諗不如做一個size 嘅 cabinet 啦，咁就可以咧就收到啲嘅雜物啦。咁我哋又睇下客廳嘅呢一部分啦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擺餐台，咁個位置都好 OK 啊，好夠闊。咁我哋睇下呢一邊啦。色咧全部都係我自己喺度諗，咁而家擺出嚟嘅效果都非常之滿意我自己咋。咁我哋特別用咗咧個顏色係其實係暗灰色，跟住拼一個嘅橙色，因為灰色咧係屬於冷色啊。如果全部灰色你太暗，但係全部太過光亮咧，個人咧就係殘得滯嘅。咁所以一個暗嘅灰色佢唔係太黑。咁啊配翻一啲嘅金色啊、橙色啊，咁啊橙色拼一個灰色，咁非常之 modern 同埋好超喎，我自己比較即係覺得個效果都唔錯。咁呢個梳化嘅顏色都好容易配搭，咁呢啲鋪上咧都係淘寶買嘅，咁個顏色都係好容易配搭。咁我哋就地下同個牆身啊、梳化啊都係好夾。好，咁呢個櫃啦，白色襯翻金色嘅櫃抽啦，咁咧就呢個窗簾布咧都好相宜啊，係好靚嘅窗紗，整出嚟都效果都唔錯。咁我哋睇下個露台啦。咁唔知點解話本地人咧，佢哋做裝修好興就封晒啲露台嘅，拆晒門嘅。咁我哋就唔想，因為露台可以通風啦，又放落到衫啦，天氣好我哋可以出去坐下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睇下嚇，呢個櫃咧我哋特登做嘅。你睇到好似木啦，其實佢屬於一個應該係鋼金屬嘅櫃。不過你表面咧，佢個金屬咧個表面可以做到一個咧木紋嘅顏色。咁你以為一個木色，其實佢唔係。咁可以咧，就呢個櫃嘅作用咧，就包咗啲厚啊，可以遮醜之餘，又可以實用啦。咁因為呢個屬於戶外嘅部分，如果用木嘅話咧就唔襟用，但係用翻一個金屬咧，容易打理，亦都係耐用啦。咁亦都有燈啦。咁啊，下面又有足夠嘅地方，我哋裝一啲嘅雜物啊。
就係我嘅露台啦，呢度就係時代都會大景，我哋呢度係第3景嘅。咁下面綠化都做得唔錯喎，咁我哋都行過啊，好寧靜，好舒服啊。咁呢度咧就向西南嘅，都好好風啊。咁我哋咧住咗好幾日啦，咁天氣其實熱嘅，咁但係早上開晒窗啊，開晒露台咧就唔覺得焗。呢度望到有個河景啦。咁個空間感都比較開揚，都好舒服。大家睇下房啦，好唔好？咁呢個係過渡嘅走廊。咁我哋不如睇咗呢個客房先啦。而家我哋嘅門咧都好新啊，個 quality 都好好。咁佢其實咧係做到咧個鎖喺邊度咧？佢係咁樣攝成個鎖頭就喺呢度。咁呢個係客房啦。咁入嚟睇下先。咁呢啲床啦都係訂做嘅。咁3隻床，你睇到好細，其實香港咧就3隻好夠瞓㗎啦。咁可以有足夠嘅空間。咁呢度都係啦，足夠嘅空間，擺碟啊，擺任何嘢都可以啦。咁啲櫃啊，都係俾油嘅櫃啊，咁都係啦。係啦，邊啊？咁呢啲都係上網去訂嘅，咁而家個效果都 OK 啊。好，咁個空間感都好夠。咁呢間房，我先啦，浴室我哋有2個浴室嘅，花灑頭啊，馬桶啊，仲有咧嗰個廁所浴室嘅呢個洗手盆呢個台咧，都係裝修咧成套包埋嘅裝修。咁呢個浴屏頭先沖涼嘅見到嘅嘢全部都咁咧，連埋鋪磚啦，鋪個牆身磚啦、地磚啦，咁總之成個浴室嘅嘢咧都包晒㗎啦。咁我哋只不過係買咗呢啲嘅架，買咗嘅嚇，咁貼上去就得㗎咯，唔使轉牆喎，好方便喎。原來而家啲設計啊，細細地，我哋叫做多功能房啦，我就用咗趟門啊，都好順啊個趟門。好啦。歡迎咧，大家嚟入好咁呢度大概個房唔算好大，但係比香港嗰啲細房咧都已經大好多㗎啦。可以休閒下，咁呢個窗簾布咧，我覺得個效果唔錯啊，好襯，成個梳化。咁我喺呢一度咧，又聽音樂，又睇書。個房好舒服啊，好柔和啊，夜晚聽下音樂啊，睇下書啊，都唔捨得瞓覺喎。咁呢個都係喺深圳買喎，個聲都唔錯啊。好，我哋又睇下主人房啦。帶大家睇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就有一個套廁嘅，咁細細地都夠用㗎啦。咁套廁裏邊咧，見到個浴屏啊、花灑啊、馬桶啊、洗手盆嗰個組合櫃咧，全部都係裝修包㗎啦。咁都好好用啊！咁我哋自己上網咧就訂咗啲掛毛巾嘅架同埋鈎，咁又係咧黐就得㗎啦，就唔使轉牆，自己都可以搞得掂啦。呢幅牆咧都好闊啊！咁呢個我哋上網買嘅。咁其實我哋牆身掛嘅嘢咧，我個裝修公司好好，佢係額外咧就揾一個師傅咧同我咧掛咗1日嘅，咁冇額外同我收錢嘅。咁呢個裝修公司係好負責任嘅，都非常之欣賞。好，睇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呢邊個好開揚啦，咁窗台呢個鋪石都係裝修包嘅。床我哋另外買嘅，咁好舒服喎。佢原來本地國內嘅品牌個床褥咧做得非常之好，我瞓咗好幾日，好舒服，好舒服。
先同我哋做嘅，咁都好 OK 啊，都好用啊，有晒櫃桶啊，有晒即係足夠嘅空間啊。咁我哋不如又再行到呢邊睇下玄關位啊。